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拉麵機。我想今日咧就係介紹翻呢個不可食用嘅玩具啦。係咯，可以係整嘢食嘅。見唔見到啊？成個喺度，係黑咗啲，我部機好渣。冇錯啦。咁係我阿哥送嘅，會唔會太黑咧？係會搞翻個閃光燈先，你哋等我一陣。好啦，繼續咁啱啱加咗個電光筒啦，即係電筒啦，冇錯。咁見到啦，全部日文嚟嘅。而我呢個位係睇唔到嗰度，唔知咩嘢，有辦法。依然睇唔到，我攞辦法俾你睇。但係點解我呢邊應該啱咗我諗到，冇錯啦。後面係咁樣嘅，有係啦，後面有咩？後面有呢啲類似整嘢食嘅嘢。咁我而家就正題介紹翻啦。咁呢啲係唔飲得唔食得㗎，請注意。呢樣嘢喺玩具反斗城買嘅，但係唔知邊個玩具反斗城。好啦，第一個見到啦，係好殘啊！你好殘啊！得啦，幾多暗啲。有你會唔會太暗咧？咁樣啦，係咯，就咁樣啦，應該唔會好暗嘅啫。係算，我冇乜啦。咁冇錯啦，喺呢度。咁呢度咧係有啲咁樣嘅忌廉嘅，人哋用忌廉啲嘢嚟擠出嚟㗎啦，擠出嘅形狀。咁呢個應該佢係教你點整。咁呢啲係貼紙，呢啲彩虹啊、心心啊，同埋好長嘅鋼球。係啦，咁佢話製品值保護者必唔知乜鬼嘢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日文嚟嘅。睇唔睇到日文嚟嘅？冇一隻中文字咯，係啦。咁我而家擺翻去先，好似塞錯出嚟咁擺。係啦，咁同埋一個兩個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我介紹咗呢個奶油先啦，剪嘅咁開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係啦，仲有一隻有顏色嘅，睇下有冇色差先。係有嘅，你哋見到嘅可能係藍色，係咯，其實係綠色嚟嘅，淺綠色。係咯，應該算係。咁我擺翻呢兩個奶油落去先。仲有最大嘅一個塑膠袋嚟嘅，跟住佢就係冇錯。咁嗰啲嘢食就係整嘅工具啦，所以唔使介紹，因為介紹完之後咧，塞翻入去非常之大嘅。我個人認為，咁冇錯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全部日文嚟嘅咯，係冇一個係中文。但佢個箱嗰度咧，即係呢個箱啊，係有中文字嘅，冇錯。咁個膠袋係咁嘅啦，入邊啲嘢多姿多彩啊，好精彩嘅尾段。咁你哋等一陣，就黐翻先。見到啦，咁袋翻最重要嘅位置，呢個感覺上面
錯，咁已經介紹完啦。係快咗啲嘢，跟住就有嘢讀啦。其實我懷疑係俾日本人玩係最應該嘅咯。咁佢呢個產品話：本產品不可食用，請勿放入口中。本產品與真正食物極為相似，係啊，真係初初以為食得㗎。跟住後尾有人提醒咗我。咁係咯，要3歲，要8歲或以上嘅小童先可以玩，3歲以下嘅絕對唔可以玩啦。係咯，咁大致上都已經講晒啦。係咯，佢呢度仲有呢啲材料幾多個，咁等我睇大啲先咧。見到呢度各一個2個1個5掛各3，係咪各5啊？係咯，冇錯啊。咁慘嘅。得。咁樣做啦，得。好重！呢袋嘢，呢盒嘢買咗240幾咧。等我去揾一揾先。冇錯啦，咁呢一嚿嘢，我唔知點講。呢個攪拌啦，我要去攪拌食嘅玩具就需要270個4嘅。咁呢啲全部錢咧，梗係我阿哥俾嘅，佢送俾我嘅禮物嚟。係咯，冇錯啦。咁今集就完啦。順便講埋邊度買啦，有冇講我啊？唔知喎。喺玩具反斗城買嘅，唔知邊度，不過。因為我都冇跟埋去睇，咁冇錯啦。咁今集就完啦，拜拜。